皆さんこんばんは，現在是みぞれです。今日咧會喺mi so嘅 solo 演出嘅 vlog，咁我哋就化妝出門口。我哋識嘅。噔，今日係有休息室嘅，是會。呢個就係我嘅休息室了。換好衫啦！今日係呢個 Pretty Cure 感覺嘅呢種嚟嘅。咁係對就到咗啦，我哋而家就準備去後台，後台有 stand by 高高見下 show。こっちかな。咁我哋而家就準備狂唱定下首歌咧，咁我翻嚟休息室放下水準，我哋出影大合照高所。我哋好似啲中學生打卡，佢哋依家交換團服，然後扮緊張 poster 一樣樣。OK， 補習天王們得未？預備啊，1、2、3。有 feel，OK， 有 feel， 有 feel， 係咪？啊，有啊，仲有 feel。OK， 收工啦！喂，收工啦！耶！收工，耶！砌咗一座哈密瓜城堡，我想問條菜發生緊咩事？1+2=2+2就等於4，但係2唔係同嘅數字，因為2係零嘅小 baby。喂，小出仲 wing 添啊！真係我心無可戀。請幫我標示。本身1期係受害者，跟住攻足半個鐘以上，終於換人。究竟哈魯卡去到邊一個位會頂唔住咧？我頂唔住啦！你揾死啦！唔係我講佢要斜到邊一個位會選擇逃離呢個世界。咁今日直播就到呢度啦，中意片記得 like、follow、subscribe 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，收工，拜拜。